size 都幾大隻，啱先我食嘅細，呢啲咁 size OK 嘅。終於搞掂啦！嗱，呢啲就係好清淡嘅晚餐啦。咁得呢兩兜個女嘅咧？我喺入邊嘛。哦，非常清淡，呢兜我嘅。個蝦幾好啊，我食過，都幾好。係啦，3條條。嗯。買海鮮最好就係咁買。嗯。嚟到早餐時間，咁今日因為要去喺醫生度覆診啊，所以食豐盛啲。因為佢覆診完之後有排都唔食得嘢嘅。哇！3隻蛋2個人，勁啊！咁啊食翻琴日嗰啲麵包嘅啫，冇乜大嘅動作㗎，飲支牛奶咁咯。呢啲就係喺盒馬買嗰啲雞蛋應該係夠晒健康。咁樣煎嘅，其實都啱嘅，因為要全熟，同埋唔好有啲熟有啲唔熟。好靚喎，煎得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啦，咁啊啱啱煎嘅雞蛋啦，就喺呢度嘅。咁啊仲有2隻蕉啦，以及呢個係點用嘅咧？啊呢度有一樽水，呢個叫做超濃縮咖啡液，咁啊浸落呢支水度，呢支水咧就喺雪櫃攞出嚟，加咗少少溫水咁噶咯。咁樣你就可以得到一杯冰咖啡啦。可以。一食完早餐咧，就同佢去睇醫生。咁我揸車送到佢去東風路嘅，即係醫院嘅對面嗰啲，兜埋過，因為兜過去好遠嘅，冇道理嘅。然之後我就應該係會去紀念堂洗車，咁啊唔知有冇位洗。今次去紀念堂洗，唔翻去嗰邊洗，因為紀念堂咧有一快洗嘅，即係人工快洗嗰種。車外邊好污糟，裏邊係可以嘅，到時先算啦嚇。哇！連都冇夾到喎。早晨各位觀眾，咁啊而家8點半啦，我同佢去覆診，然之後話盞燈都壞埋嘅，然之後我可能會去紀念堂洗一洗車，唔使去接你啦，係嘛？唔使神嘅。話燈都壞鬼埋，咁即係唔使睇燈咯。唔使睇燈㗎啦。冇燈仲睇咩燈？冇燈啊！又冇得睡啊。係啊，有都係咁話㗎啦，睇佢同睇燈。我哋會經過青菜崗入東風路，粵北大廈嗰度擺低你。係咯。嚇！你喺嗰個天橋嗰度擺低我。天橋係啦，大概咁上下嗰幾個位置啦。8點鐘環市路就開始多車，早個鐘頭就冇咁多車嘅，不過都多。花園酒店。係。呢度就花園酒店，呢度就係經常講話會水浸嗰度咯。話呢盞燈又冇埋喎。係喎。係咯。冇電啊？冇理由嘅。啲交通燈冇晒㗎？冇理由嘅。咁啊，睇睇燈先。係啦。嗱，前邊又係啊，盞燈又冇咗喎。壞晒啊！肯定係壞咗。一早咁喎。係啦。嗱，平時呢度有燈㗎嘛，轉左唔俾行，轉右任行㗎嘛。係咪？你哋喺度轉咗啦。轉咗。要一眼關七先得啦。哇係，冇燈真係唔關喎。係啦，其實有燈先至好嘅喎。尤其呢啲咁密集人口嘅地方。
前邊之前都講過，因為腫瘤醫院啊，所以好多人會喺度住嗰啲短租，好過癮。啲車又會亂咁停啦，啲人又會亂咁行啦。下上嚟啦，交警呢個唔係交警，呢個係抄牌嘅呢。個係警察嚟嘅，好似係。不過佢都有權力抄。啲人咁啊行晒出嚟嘅，啲都冇用嘅，係咪先？條路咁多人，係啊，早餐店。呢度仲有好多早餐店添。係啊，呢兩間好耐開到。依間後邊一間耐啲。哇，開咗3間喺度。好多間嘅，排晒隊。原先係得一間嘅啫。係啊。又有行人啦，架車又停喺度嘅喎，咁都得嘅咩？誒呢度啊，揸車都好惡搞嘅。有人話喺廣州揸個車嗱，係咪？有人推輪椅啊，佢同啲患者去睇醫生啊，係啊。你挨住右邊行，咁就 OK 嘅。啊！呢個快發癲啊！佢先頭就喺後邊已經猛咁嘟我㗎啦，係啊，好急啊！接到個客，係猛咁喺後邊嘟我㗎啦，前邊有行人㗎嘛，快唔過眼燈，唔係你快得過眼燈啊？咪有人喎，哦，你喺旁邊又有啲電雞，係啊，呢度人行好多，雖然即係你唔好講啲行人啱如唔啱如何，你急到呢個的士佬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有咩解決唔到嚟到廣州咧，其實個電話係萬能嘅，就叫12345啦，你打佢就得㗎啦。佢係總會有個答案俾你嘅，就算佢處理唔到都，哎呀我處理唔到啊，唔關事啊，其實佢都會俾個答案你嘅，12345咁就得㗎啦。啊的士佬開得急嗰頭喎，的士佬開車食煙喎，全部你都可以打12345。呢個起緊，呢個就係正骨醫院咯，係啊，整地鐵。先你一條前面一個掉低我。係啊，哇咁急嘅就做的士佬啊！靠右先。呢度靠右啦。再前少少路口。前少少，梗係啦。我睇住個掃地㗎嘛。嗱呢度得啦，係嘛？得，呢度。呢度啦，好。而家8點半，大把時間。至於我就繼續行啦。頭啊，嗰個死的士佬啊，咁啊行緊青菜江度，大家見到鏡頭嗰度咁多行人永遠都係大晒噶嘛。就算佢瞓喺度，佢都係大晒噶嘛。你冇計㗎，咁我梗係避嘅啦，梗係離遠啲嘅啦。佢後邊撳喇叭嘟我，嘟都係咁噶啦，係嘛？喺呢個世界上，喺邊度唔係行人係有最大路權嘅咧？你咁樣撞埋佢啊，打靶都有知啊我。嘟我咯，跟住好啦，一出到去東風路，佢就咁樣包頭攝上嚟，快得過盞交通燈咩？咁我就繼續行啦，因為咧個紀念堂咧就仲有2分鐘4分鐘就到。咁啊睇下有冇得洗啦嚇，因為佢平啊，都好多人去嗰度洗車㗎。咁另外咧呢條路都好多醫院嘅，前邊咧就有個叫正骨醫院，咁啊遲啲咧就會搬過去。先頭老婆落車前少少嗰個位置咯，哇！大塞車啊！呢度都有啲政府部門嘅嗱，譬如前邊大家應該都睇到㗎啦，簡體字大家應該都睇得明啦，係咪？鏡頭嘅右邊就係啦，正骨醫院，咁啊睇骨科，公立醫院嚟講都算最好㗎啦。至少我踢波扭親，仲踢到波嗰陣，我就嚟呢度搞。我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已經係中山紀念堂嘅洗車嗰度。哇！朝頭早，佢呢度截住咗嚟查嗰啲電雞嘅，因為電雞係唔可以嚟東風路啦。大家睇下右邊係咪有警察喺度企住啦？一過咗呢個位，咁就暢順㗎啦。我挨右邊行先。加之先後嗰個正骨醫院咧，好多人就係去得正骨醫院，梗係打車啊嘛。我未試過
去正規醫院唔係打車嘅，咁梗係會塞車啲嘅啦，好正常嘅。再嚟呢度就已經又係一個政府部門啦，東風路嘅政府部門啦。哇！呢度又搞咩啊？呢度地鐵站口，我知啊，地鐵站口啊。哇！又係咁塞車，朝頭早廣州都係咁。300米後喺三岔路口，向右前方走最右線。原來前邊啲依個位置。咁啊，埋去問下師傅有冇得洗啦嚇，有得洗就洗，冇得洗就走先。呢個應該係最近公司嘅洗車，仲要落停車場㗎。哎呦，係喎，嗱，嗰度寫住係途虎養車，係咪？目的地喺你右邊，位於千樹榮福大廈內。都係老定嗰頭，洗唔到。佢話要等到中午，咁我梗係唔等啦。其實都等得嘅，不過算啦，冇搞，因為唔係一定要洗嘅。OK，我哋而家就慢慢攝翻出去啦。嗱，我手車咧就自問唔係叻㗎，但係咧我倒車咧我就好有信心嘅，因為以前嘅師傅教得好，我領悟能力又強，咁再加埋360，實得嘅。但係外邊好多行人。嗱，咁至於前邊咧，之前我同大家講過，因為佢整路啊，所以咧冇得好似平時咁樣轉咗入康樂路。我而家揾到一條路啦，要經西華路，係真係複雜嘅。咁但係收工咧又好咗喎，因為咧原來係可以轉得到咗嘅動作。咁都好嘅，係啊，不過塞車啲咯。咁啊出翻嚟東風路啦。嗱，咁今日咧，因為夫人去睇牙啊，佢最終係食到乜嘢都唔知嘅，同埋佢自己都好驚嘅，因為又話要打麻藥，又話這樣那樣咁樣樣。佢仲思疑喺醫生想掹咗佢隻智慧牙添。我話你唔使驚嘅，阿醫生如果喺未得你同意之前掹咗你智慧牙咧，釘牌嘅。咁如果真係有發生咗呢啲事情，咁點辦咧？其實打揾衛健委就得㗎啦，又或者先頭講12345，12345係萬能嘅，個絲渠通咗啦，個上邊有馬蜂，即係有蜜蜂竇啊、馬蜂竇啊，乜嘢，總之你諗得到啦，係啊。咁啊12345咧就係我哋嘅侵啦。咁啊總之就算咧你世界盃有個球員喺中國踢緊隊踢緊波，中國有個球員無端端攞咗紅牌，你都可以打12345。當然講笑啫，呢個係。不過事實上咧12345咧就係我哋萬能嘅。打佢咁就得㗎，就算佢最終係解決唔到，佢都必須要回應你，即係除非你啲問題好無理啦，一隻蕉唔甜嘅咁，咁梗唔得嘅，黐線嘅咩？超級大塞車啦！不過平時我好少咁晏嚟到呢度嘅，係咪都係咁？我真唔知。我要喺前邊掉個頭先。10米後靠右行駛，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。掉個頭行西華路。過對面線，嗱就係呢個位啦，掉頭，哎呦得呢度啊！喂，前邊咧平時啊，我哋就喺嗰度掉頭轉過康榮路，而家嗱封鬼住咗，咪只能直去咯。呢條路啊，點解我又要攞出嚟講咧？就係真係個女喺阿媽個肚嗰度咧，開始即係整啊，唔係開始喐手整啊，整到依家嚟油豐路，個女今年18歲，真得意啊！乜嘢仲要喺呢度攝翻出嚟添？如果要去接翻夫人嘅話，就而家咁樣過去咯，冇道理去接佢。呢度又多的士啦，嚇塞住條路，嚇交警喺度抄牌啦，抄都冇用嘅，撞車啊！唔知啊。咪就係咁解咯，塞車。喺嗰個吊車嗰度轉右，就過去西華路。呢度叫做司馬街定司馬坊，我記得係咁咯。嚟一直行就係西華路嚟嘅。又係哇，好多車停嘅。
全部停住唔喐嘅喎。佢嗰啲送外賣啊，各種嗰啲車，所以咧人又好得意啊！自己用嗰陣啊，梗係方便啦，遲多2分鐘都黑口黑面啊！但係揸車嗰陣見到佢咧塞住路，佢梗係塞住路㗎啦。又或者嗱打車咁樣，咁佢又等緊客啦。假如啊嗱，又一睇即係等緊客啦，咁你又會話：哎呀，阻住條路咁樣樣，人哋唔得意嘅。我哋喺度轉翻過去，嗱前邊就西華路啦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哇，點解有美顏嘅？我冇嘅。咁啊，話説咧，今日星期5啊，個女咧就為期9日嘅假期咧就開始啦嚇。咁今晚咧佢就煮飯俾我哋食，正啊！有咩食啊？番茄炒蛋啊！番茄炒蛋，仲有咧蝦哦，哇正喎！嗱喺度搞緊啲番茄啊，係阿爺嗰種煮法定係阿媽嗰種煮法啊？唔知啊。自己嗰種煮法。我讀呢個係小紅書嘅。小紅書煮法，即係韓式嘅煮法。韓國有冇番茄炒蛋嘅？應該冇啦嚇。至於呢度咧，仲有點解咁少蝦嘅？全部跳得出嚟。我跳咗出嚟啊，唔緊要嘅，係啊，泰三晚嗱呢啲咧就係我哋成日上網講話，上網買嗰啲蝦咧咁新鮮嘅。雞翼。呢度仲有個雞冷鮮雞，雞定係雞翼啊？雞中翼。雞中翼。啊，應該佢未醃，可能食唔切。聽日食㗎係嘛？個雞中翼哦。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個瓜，點解阿媽部手機喺度嘅？我你嘅。我一定要睇個教程。睇攻略啊！攻略。首先佢將啲番茄切到丁，咁就容易煮開係嘛？嗯。即係唔係煮極都仲係一嚿嚿，好似煮嗰啲橙咁。要有啲係丁，有啲係大嚿。哦。咪先有啲係湯。係。要煮乾水，佢好似意粉嗰啲咁係嘛？嗯。個蛋係攪勻晒落去啊，定係好似滑蛋咁擺落去啊？炒咗個蛋先。哦，即係分開啦，係啊。嗱咁今日咧，我哋都係喺呢個買㗎嚇，30分鐘快送超市咁啊嗱，裝好晒送嚟嘅。哇！搣雞蛋最叻啦〜因為整咗咁耐蛋糕，佢而家咧就番茄炒蛋個蛋，咁啊3隻蛋夠㗎咯喎，咁啊而家懟落去煎咯喎，定點啊？佢要睇下有冇殼㗎。我唔係要打啲空氣落去嘅咩？我唔識講大。即係因為你唔識而唔係話特別一個技巧嚟㗎係嘛？咁就係發勻佢啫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已經係切好啲番茄㗎啦，個丁啦，同埋呢個切一半㗎咯。至於呢度咧，又係好似今朝咁嘅格局啊！而家夜晚黑嘅天都黑晒㗎啦嚇，又係蛋。蛋咧係食好多嘅，我哋佢就唔落橄欖油，佢落花生油。唔好落咁多鹽喎。係啊。冇加鹽我都。唔係，我喺你煮之前同你講啫。個鑊唔使咁熱就落蛋係嘛？等佢成咗型先，開大咗啲火，跟住熄火。呢種咧就叫黃布炒蛋啦，係嘛？咩啊？我學㗎，佢教㗎咋？佢教我煮啊，係啊。
你仲指導佢？唔係佢指導我啊，攞呢個唔係我指導佢啊攞，咗隻橄欖油、落咗咯喎，落咗花生油。花生油。你唔係話香可以用熱個，唔橄可以用欖油橄欖咧油嘅。嗯，有益啲。有一啲是但啦，可以啊。可以啦，因為你仲要煮噶嘛，等陣嗯。係咁依有個型啊，係噶啦嘛。至於個雞蛋啊，已經煮好咗啦，備用。哇！佢再落咗啲油，咁你係落糖定係落鹽㗎？我個蛋中意食鹹嘅你中意食鹹啊係嘛？咁跟住就落啲番茄丁，冇乜難度啫，呢啲係嘛？嗯，冇難度嘅。但係通常都係冇難度嗰啲菜先最難㗎咯，講嘢。係嘛？你家下琴日嗰啲有冇難度？個個好有難度咯。嗰啲只能夠出去食嘅啫。你酸菜魚點樣食？因為開包裝就得㗎啦嘛，酸菜魚。有白切雞嗰啲有冇難度？白切雞嗰啲啊，師傅教你要煮10隻8隻雞啊，我睇唔得啊，5、60隻雞先得㗎要，由頭到尾喎，唔係阿師傅講嗰種喎。咁至於呢啲就好香嘅。熟就得㗎，係啊，好香嘅花生油，啊好香。咁啊，再嚟就準備個大件嘅番茄抌埋落去。咁啊，跟住等翻啲蛋落去，咁啊搞掂㗎啦嚇。嗯。跟住再落鹽咁啊係㗎啦嚇。嗯。哦。將啲汁先。咁個蝦係你烚定係點啊？佢實。嚇！係咪3分鐘就搞掂？攣工就得㗎啦，彎啊！佢會彎工㗎嘛。今晚好喜慶喎，食嗰啲菜都係紅色嘅。係喎。嚇！過年。過年咁啊，好似過年就食呢啲嘅。過年食白切雞。係啊跟住燒肉、魚。魚啊識啦，而家已經唔係淨係識睇啲韓星邊個出新歌啦。係有個事情咧，想問下你，你識嗰啲韓星新嗰啲啊，唔講舊嗰啲啊，多定係港星多？香港多定係？應該韓國多。韓國嚇，咁我梗係識港星多㗎啦。咁啊內地咧，都係國內多。你知唔知嗰個肖戰要講普通話㗎呢個？你有冇睇新聞啊？佢去香港，哇！我呢啲其實我都唔係好知肖戰拍過啲咩電影，究竟佢係唱歌定拍戲定拍電影嘅？佢係做咩㗎？知㗎。即係你都唔知，即係好似劉德華咁3樣都玩嘅。我唔知，我唔關心我哋嘅。啊，但係肖戰咁紅喎，你睇下佢香港。我知佢係個男嘅。啊，即係個男靚仔，佢應該咩都唔知嘅。我都唔知啊嚇，但係我淨係知道佢去香港賣化妝品，就好似啱啱開放自由行嗰啲人去到香港咁賣法咯。嗰啲賣化妝品嗰啲姐姐一日都未停過，發達啦今次。我加鹽嗰個。跟住咧喺銅鑼灣咧就好似阿姜濤咁咯，封城咁咯。咁啊再嚟咧就係、我識一個博主咧，佢係做旅遊㗎啊！啊影喺呢度先哦嚇，落番茄醬咁㗎嚇。唔夠味嘅啲番茄唔夠味。哦，呢個就便利店嗰啲，加少水先。食魚蛋咁樣。哦，開大個火佢得。開大個火佢收乾水，等佢淋身啲，可以啊。翻肖戰啊，我識一個博主好出名，佢平時做旅遊嘅，即係內地跟香港團嗰啲啦，咁啊做下包車嗰啲服務。佢話咧，佢就係接咗肖戰嗰個即係整個行程嘅包車，就係佢哋公司出㗎啦。佢話咧，一包完之後咧，嗰部車唔使咯，同埋同人講話係啊肖戰坐過呢部車嘅，咁真㗎，有微博有得睇㗎。係啊，我睇好多香港嘅嘢都係其實關於佢嘅，係咁紅咁樣嚇，真係。
同我哋食同埋嘅番茄炒得唔會。哦，慢慢初具規模啦嚇呢度。呢度8兩蝦嚟嘅。係，至於呢度就烚蝦啦嚇，個女就唔夠膽掟佢。哇！啲蝦幾大隻喎！熱啊個廚房。係啊，佢嫌熱走咗出去。其實應該開呢個，不過都係咁嘅。個抽油煙機開咗都係咁嘅。今晚好喜慶啊！全部都係紅色。哦。咁至於呢邊咧，都係瓜湯咯。早幾日買嗰個瓜切片咁咪係切薄啲，咪咩都唔落嘅，蛋都唔落啦，因為嗰度有番茄蛋啊嘛，夠啦，係。呢度烚啲菜嘅。嗯。嗱，嗰啲蝦咧一攣埋咪得咯。係啊，攣埋得㗎啦。不過你可以烚耐下先嘅。係。因為畢竟係海鮮。係。嗱，你而家咁樣攣咁就 OK 嘅。係。唔係幾多嚟啫喎。係咯，霎起就係咁。呢度買咗幾錢啊？呢度買咗8兩。8兩嘅蝦，細幾錢係啊？30蚊。30蚊呢度。幾隻咁多？哦。係。呢度有幾多隻蝦？10隻8隻咁喎，10零隻啦，2蚊一隻咯圍到。嗯。今日天氣都幾熱，但係今朝咧就輕輕落過幾滴雨，但後尾咧又變翻熱啦。所以咧，因為個女翻嚟，我哋今晚都冇出去食。都 OK 啊，但係就絕對唔係哦，喂，都好新鮮啊！爭啲都想講話唔係絕對新鮮，因為你睇見佢跳緊，都幾有蝦味。size 都幾大隻，啱先我食隻細嘅，呢啲咁 size OK 嘅。香港啲蝦應該平過廣州啊，好正常啊嚇，而且係海蝦多啊。應該買翻屋企食都平嘅，我都去過啲街市見到一份份，我都爭啲想買份去嗰啲熟食中心嗰度搞噶啦。不過即係算啦，啲人唔識噶嘛，點知會點嘅係嘛？有冇觀眾可以話到俾我聽係點做嘅？我去過，好似荃灣街市都見過有，唔肯定啊。幾好。嗱好啦，講啦，我慢慢食啦，因為啲飯都裝唔食得凍啦。下集啲。食完雞翻嚟食呢度。食呢啲。終於搞掂啦！嗱，呢啲就係好清淡嘅晚餐啦。咁得呢兩兜個女嘅咧？我都喺入邊咯。哦，非常清淡，呢兜我嘅個蝦幾好啊！我食過，都幾好。係啦，3條腰。買海鮮最好就係咁買。另外仲有個事情就查到啦嚇，即係我唔識係好正常。原來肖戰係一個電視劇明星嚟嘅。啊，我只能講到咁多啦。佢拍過啲咩劇集咧，我係講唔出嘅。哎呀！咁啊，同姜濤唔同，姜濤咧就係一個舞台上邊嘅，即係如果你係表演者係。網上買咧，佢就8兩就8兩，250克就250克咁噶啦。咁譬如你話我要食1斤喎，咁樣冇噶啦。有一隻有1斤。嗰個基圍蝦就係1斤裝500克，呢隻好似係800克，400克，400克一份。
佢有時咧就250克一份嘅。嗯。就係咁樣，即係你唔同嘅市場，我可以隻挑。係，呢啲係佢揀埋俾你。不過其實市場你都冇得挑㗎啦。市場都冇得挑。都係一路過，超市就得啦。係啦，超市就得啦。超市你真係可以隻挑啦。就唔係你係睇見邊隻唔啱，咪揀翻佢走嘅啫。係啦。啊，超市就得。超市嗱買咗翻嚟，你都要即刻食嘅。啲蝦一放個急凍就唔好食唔得㗎，唔爽嘅啲肉。而家好爽。係啊。所以我哋經常咧都係咁樣買。嗯。有時我同個女就2個嗰時就半斤蝦，半斤花螺咁樣。嗯。海鮮餐咯。佢呢啲都係養殖嘅啫嘛。梗係養殖嘅，邊有咁多野生？野生唔係呢啲價啦，野生嗰啲係急凍嘅。嗯。野生喺個海度撈出嚟就係雪暈佢㗎嘛。雪暈佢㗎啦，嗰啲就急凍蝦嘅。我哋喺汕尾海邊都見到啦，嗰啲真係。係啊，嗰啲。撈完上嚟擺咁一攤自己搞。市場啊，生跳跳嗰啲基本上都係養殖。嗯。冇養殖邊度夠食咧？嗯。哇！打開嚟睇下㗎。唔係，先頭我爭啲想去龍津路市場買啲水果嘅，不過諗下都係算咁鬼熱，都係上網買嘅。係啊，呢個夏天冇去到市場買肉。係啊，幾耐未去過西朗市場？龍津路2次去，其實都係諗住買水果啫嘛，肉唔會嘅。一來就食得又少啊，二來又有龍津西朗市場買過鮮瓜，但大多數咧都係一唔係超市，一早去西朗就得。係啦，你去邊個市場你都係一早。仲要咁喎，仲要必須要喺飲完茶就去，一去買完就走。係啊，你唔好喺度慢慢捱咁樣。係啊，啲肉啲味變化好快嘅。俾你睇下個美團。乜嘢啊？因為我哋成日嗱，咪喺度買咯。美團嗰度啫嘛，小象超市。但係呢個價錢咧，上網買。係啊，咁啊半個鐘之內佢嚟到嘅。嗯。因為即係美團出錢嘅。美團呢啲都做緊。嗯。而家全部都豬肉啊！幾多？有菜㗎，不過啲菜唔係好多，啲品種。雞蛋30粒都係。好貴，菜係貴好多，你可以睇下。呢個啊，雞蛋唔貴喎，23蚊8，貴過市場啲咁啫。基本嗰啲咧都唔會咩嘢，但係佢就有時有啲菜水果，菜同水果特貴。嗯，即係菜同水果就最。睇下。唔使啦，大概係咁。啊，水果真係貴喎。提子1斤12蚊，呢個已經秒殺價啦，係嘛？呢個算平㗎啦。哇！西瓜2.5公斤係23蚊。即係擺喺前邊嗰啲已經係算平㗎啦，咁咪好正常㗎。係啊，水果佢係貴啲嘅。蜜瓜2公斤17蚊。嗱，香蕉1公斤9蚊9，不過呢個進口嘅。1斤9蚊9啊！1公斤9蚊9，即係2斤，即係5蚊1斤咯。同埋1蚊。就咪1蚊1斤。同埋1蚊1斤真係，貴2-3倍嘅。唔係咁，但係呢度就實有嘅，嗰啲你去到市場，琴日我哋去到睇見嗰小夫妻開住部電雞，佢都話冇晒嘢賣啦，因為佢哋可能唔想上網買呢啲。但係你好似節瓜佢又冇啦，白瓜、節瓜有時有啲本地嗰啲菜佢又冇嘅。咁你就只能喺度買咯。你急咪喺度買咯，如果唔係，梗係市場買咯。係啊，就係咁嘅價錢啦，連花都有得賣添。米都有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啲咧。鹽咪買包鹽咯。買鹽咯，唉，咩都有啊。嗱，跟住仲有呢啲快熟嘅菜啦，呢啲咁樣咩小龍蝦係咪？預製菜啊，預製菜。毛骨鳳爪、蝦尾。呢啲翻熱就食得嘅，
仲有酸菜魚啦，係嘛？酸菜魚我都話係開包裝㗎啦。預製菜啊嘛。嗯。所以最好就係、最抵就係買蝦買魚。嗯。哇！啲魚啊，就係。係啲魚佢劏埋嘅。你諗下，我哋點樣煮佢都仲啲肉仲緊緻嘅。嗱，仲有智利三文魚之前買過啦。係買好多次啦呢個。小青龍都有喎，喂，75蚊8毫9。呢個未買過，因為翻嚟煮都唔知佢會嗱。鱸魚又買過啦，係咪？佢劏好晒嘅，全部都好。我覺得嗰隻龍蝦佢都會同你劏好埋。我覺得咋，不過唔買。佢有個選項俾你揀。我即係有得揀劏唔劏。三文魚柳咁都係，呢啲就唔生食得㗎嚇。係啦，內地就係咁啦。即係好鬼方便嘅，老實講係。即係呢種嘢咧，就係你有時咧會依賴咗佢嘅。係啊。就係咁啦，哇！上網買啦咁樣。就係咁啦，依賴嘅會。當你形成咗種習慣之後咧，你就離唔開佢，佢就會加價。網上購物咁啫嘛。佢就會咩嘢㗎啦，依賴咗㗎。人哋話內地嗰啲財團咧，唔好講人哋資本家啦，係嘛？人哋都要賺錢嘅。財團推出個新項目係點樣賺中國人先？首先係用呢個平價，甚至乎補貼。好平俾你用。呢個都係。美團嗰啲咪係咯，舊年咪試過補貼奶茶1蚊一杯，1蚊實蝕硬嘅，就係個補貼。等到你飲慣咗，成個部門啊，個星期六阿老總都話請飲奶茶嗱，好加價。啲都係咁啫嘛，啲同嗰個 Uber 嗰時打交。我試過喺度嗰陣仲喺中華廣場翻工，朝頭早打車個半，搭巴士都要2蚊，搭到翻個半咁，其實就係平台補貼嘅啫。係啊。係啊。即係以本傷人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後來咧，咁佢慢慢就會加價，因為你用慣咗，冇似而家咁樣咧，即係都打車，但係咧你就習慣咗啦。其實而家同網購一樣啫嘛。係啊。以前網購好平㗎。好平㗎。而家你網購唔平啊。係啊，都平，但係就同實體店咁。係啊。實體就摸得到嘢而家。咁人哋咧，嗰啲報紙佬講唔係我講嘅，美國係點樣嗰啲大財團啊，即係呢個新項目點賺錢咧？就係首先構思佢係會以後會賺壟斷個市場幾多，然之後喺融資市場做即係股票啦嚇嗰度嚟賺錢，然之後咧創始人你就賣咗佢，或者佢係一個 idea 嚟嘅啫咁咯。咁事實上都有好多好成功嘅案例嘅，但係細節就唔數啦。賺錢係啊，咁佢咪俾啲大財團買翻佢嗰個。佢就唔係做運營咯，炒賣。但係人哋呢啲係做實體㗎。咁啊，都有好多成功例子啊。即係到最後嘅咧，就少咗人去市場啊、超市買咯。實體會弱化咗。不過市場進步係咁嘅，冇辦法。係啊，就俾多選擇你咯，就係咁啊。我仲好記得細個，我好細個嘅時候，好細個。4、5歲可以識嘢嗰陣，咁即係凍啊！咁啊點咧？咁啊要買張電熱氈翻屋企，唔係咧3家就好凍，一家3口好凍。咁咧就漏夜要去嗰個南方大廈，冇屋企對面嗰度買咁嘅。咁用而家嘅角度睇，肯定係你買得越急就越貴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如果譬如話，我而家要買張電熱氈。先唔好講點解要買電熱氈先啊！我電熱氈，我部冷氣都好，都係上網撳嘅啫。唔係，我哋都係實體睇過，都試過實體買。但係實體你要同佢傾，你話喂，我買3台係咪平多少俾我啊？咁樣。你睇下尋日去市場，人哋都夠鐘都關門啦。係啊。咁你如果譬如你要再去買餸就冇㗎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啲超市咁，其實我諗今晚幾點啊？10點都應該仲有賣。有㗎。有啊，佢可能會有啲已經關咗。到10點咯，到10點咯，好似係送到10點㗎啦。係啊，咁又翻到去好耐之前講嗰個話題咧，就係大概10幾年之前咧，中國啊互聯網咧啲有志之士做嗰個項目就話，我俾1萬蚊你夠唔能夠活得到1個月，或者一個時間我唔記得啦嚇。咁當時咧就係考驗個網購能力啊、物流運輸啊。事實上當時嘅比賽係冇咩人勝出嘅啫嚇。咁佢就攞唔走啲錢嘅啫，即係喺嗰度生活。你譬如話我要買飯盒，
要買，總之係你生活嗰半個月嘅時間嘅所有嘢。而家乜都實現到。依家咧絕對實現到，冇話個半月啦，係。即係以前要出街睇地圖，而家係啊 GPS。依家我仲同你揾個地圖出嚟啊！嗰時要5蚊嗰個地圖㗎，唔係我記得廣州依家大膽啲都認路。唔係啊！依家架車自己開。係啊，你而家車都已經自己開，仲要認路咧嗰個年代。係啊。仲要記住邊部車去邊喎？艱難到死嗰時啊！送外賣仲要而家我哋大城市就梗係揾人踩單車送，你一偏遠嘅真係攞無人機送，不過少啲無人機就。方便好多嘅。